嗱，駱駝七大廈3座1樓咧，仲有蒲公英軍餃子店添。大家好，我係阿 D 啊。咁啊，原本咧嚟到駱駝七大廈咧，本來想做咧好幾間唔同餃子店嘅一個比較。咁但係咧，今日咧嚟到呢個嘅蒲公英軍嘅餃子店咧，老闆娘咧好熱情咁同我介紹咗好多，咁亦都咧做咗一個簡短嘅訪問。咁所以咧就單獨去做一集啦。見到佢哋鋪頭裏邊咧，主要都係推介和牛啦。咁雪櫃裏邊咧都有各類唔同嘅凍肉。其實咧可能喺呢度買都抵嘅。咁但係今日主要嚟試食餃子咧就唔買住啦。但係中意食餃子嘅朋友咧，直接喺呢度買幾盒翻屋企，又抵又方便，都有得諗嘅。嗱，而家見到店員咧喺度包緊 Kita 外賣咧，咁相信佢哋呢度咧應該係一腳踢啦。外賣堂食啦，同埋呢個批發全部做晒㗎啦。除咗包好咗可以即時賣嘅水餃之外咧，仲可以試下堂食嘅喎。水煮餃咧叫咗一個冬菇啦，同埋西洋菜餃。咁咧店員所講有厚同薄皮，咁我要咗個薄嘅，因為煎餃咧已經係厚皮㗎啦。而煎餃方面咧就要咗個鮮蝦韭菜餃，拼咧番茄牛肉餃嘅。入到嚟之後咧，雖然見到鋪仔細細啦，但係咧見到好多醬汁啦、飲品啦，同埋咧餃子嘅介紹啦，咁啊基本上都叫做五臟俱全嘅。咁仲有咧大概係10零個座位，可以咧俾我哋喺度試食一下嘅添。嗱，水煮嘅冬菇餃同西洋菜餃咧就到咗，都好靚仔啊！而店員咧就介紹咗個食法，就係將醋啦、芝麻醬啦同埋呢個嘅辣椒油咧3個1比1比1咁咧開一個醬嚟食嘅。嗱，啱啱試咗個水煮嘅原味冬菇餃咧，個皮係真係相當之滑，咁啊裏邊個餡咧肉汁比預期嘅更多添。而西洋菜餃嘅西洋菜味咧，我覺得比起豬肉嘅味道咧嚟得濃烈得多。咁如果中意西洋菜嘅朋友咧就啱晒啦。而香煎嘅鮮蝦韭菜餃同埋呢個嘅番茄牛肉餃咧都到咗啦。嗱，呢個韭菜鮮蝦餃咧，除咗裏邊個蝦好彈牙爽口之外咧，外皮咧係炸得好酥脆啊，煎得。咁咧裏邊咧一食咧爆汁嘅時候，直頭俾佢辣親個嘴添。而最後試呢個嘅鮮茄牛肉餃咧，更加係有驚喜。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唔似係茄汁嚟嘅，食到咧係原舊嘅番茄，味道咧係濃到不得了。嗱，係時候試下咧店員介紹嘅秘密食法啦。撈埋咗3種醬咧，就變咗而家呢一個樣啦。店員咧果然係冇介紹錯，呢個醬咧食到醋啦、芝麻醬啦同辣椒醬嘅味道，但係撈埋一齊咧係毫不違和嘅，配合得相當好添。尤其是咧係佢配煎餃嘅時候咧，解膩得嚟咧，令到佢個口感係更加豐富，好有層次添。嗱，個人認為如果單項淨係比較呢一個嘅餃子咧，睇嚟呢一間蒲公英專門店咧，可能係真係3間裏面最好嘅添。而啲咁重口味嘅都係要配翻個飲品，咁啊檸檬蘇打成日飲咧，今次試下個橙嘅蘇打啦。嗱，雖然佢嘅橙味咧都係糖精嘅感覺比較多，咁但係咧氣啊真係充足到不得了啊！嗱，臨走前咧先見到佢哋台面原來有一個煎扒套餐牌，咁但係今日咧就唔試住，下次有機會再試啦。餃子咧就全部都係黑皮肉嚟嘅。OK， 咁所以就特別唔同嘅。係啦，所以佢係上脆咯。係。你食咧好似冇咁多粉啊嘛。係啊，冇錯冇錯。係啦，所以你第一就好新鮮嘅，我哋日日包嘅。係，我啱都見到，我啱都見到。我哋包完跟住擺喺呢度，嗱跟住咧有啲買走嘅咧就喺冰箱嗰邊攞。係，就係呢一個冰箱呢一度啦。買翻嚟咧可以擺喺冰格。哦。OK。係啦。咁呢度如果朝頭早係咪幾點鐘度就要開啊？我哋朝早咧，我哋係開11點，夜晚9點。OK， 咁但係食嘢就係朝頭早11點開始食啦。係啦。就已經可以喺度嗌㗎啦。係啦。OK， 好。咁啊，側邊咧見到仲有好多醬汁咧，呢啲就係專門愛嚟配餃子㗎啦。係啦，我哋嗰個辣椒醬咧就係我哋自製嘅。哦。辣椒醬。就係呢一個嘅三寶係咪啊？係啦，跟住嗰個醋咧就係日式嘅餃子汁。側邊左邊呢一個醋。係啦。要少少酸酸甜甜。係。嗰個咧就日本嘅芝麻醬。啱就係你介紹呢3個撈埋一齊。係啊，真係相當正。好，咁啊今日咧多謝晒阿事頭婆嘅介紹先，咁啊我哋先去到呢度啦。嗱，啱呢個蒲公英軍嘅餃子店咧，老闆娘咧叫 Coco 啊，咁啊相當之熱情咧，介紹咗好多嘢俾我，咁啊大家都可以嚟試一試呢間餃子店啊。嗱，今日嘅影片咧就分享到呢一度，喜歡嘅可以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